this shit, I'm out. Fuck this shit, I'm out. No thanks, don't mind me. I'ma just grab. 好，大家好，我係小豆。相信大家都睇到片頭嗰邊睇到震下咧。咁前幾日咧就有個朋友問小豆點樣用 iMovie 同 Kino 去做呢個卡通特效嘅，所以小豆咧就拍咗呢條片啦。我哋依家嚟一步一步做呢個卡通特效。首先我哋開咗 Kino 先啦，新增文件，是但揀一張幻燈片，將兩個標題查咗佢先。要喺文件呢度揀翻我哋要嘅格式16:9，再係格式背景呢一欄要揀綠色。我哋可以喺縮放呢度調校佢大細嘅，方便翻自己。咁我哋準備好啦，就可以將我哋揀好嘅公仔拉入嚟。好啦，咁我哋通常都要將個公仔嘅底色去除嘅。咁我哋可以喺格式影像揀立即 Alpha， 去到呢一度見到個正方形，我哋點咗一下。跟住按完成，咁個公仔就已經去背㗎啦。咁我哋可以調校翻佢嘅位置咧，可以直接拉佢嘅大細到你自己喜歡嘅尺寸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要俾佢個動作就係呢個緊動畫效果動作加入效果，我哋揀搖動嘅。咁我哋預覽呢一隻咧就可以睇到個卡通佢係做咩動作嘅。咁太快。我哋揀2秒，持續時間呢個可以揀設定時間，強度就係佢搖擺嘅幅度有幾大啦。我哋再預覽一次，好啦，適合自己。第一個動作完成咗之後，我哋就要做第二個動作，就係構建離開個輸入第二個動作，加效果，快速旋轉，都係設定翻佢嘅時間啦。咁下面咧有得揀順時針同逆時針嘅，咁我哋都係用翻順時針。好，預覽一次。好啦，兩個動作都完成咗之後咧，咁我哋就要嚟到呢個構建順序。咁第一個動作係搖動，完咗之後就要進入快速旋轉。我哋要喺按快速旋轉呢一欄，再喺開始呢度揀，再構建1之後選擇佢。咁佢咧快速旋轉咧呢個動作咧就會自然喺搖動之後去進行噶啦。如果你唔呢度唔揀嘅話咧，佢就唔會進行嘅。好，完成咗啦。咁我哋呢個特效嘅動作已經完成咗啦，有2個。咁我哋喺檔案呢一度揀輸出成影片，呢個咧揀2秒。咁因為我哋係擺 YouTube 嘅，所以我哋揀翻0.8，俾個名佢啦。好，我哋加6.0。好啦，個卡通動作係完全冇問題，咁我哋就去下一個。開咗 iMovie 先，我已經先擺咗我需要嘅影片喺度啦。咁將啱啱去做好嗰個動作，直接拉入嚟，點選佢喺右上角呢一度，影片複疊設定，撳佢，佢下邊呢就會顯示啦，旁跳鏡頭，我哋啱啱揀呢個綠色藍色螢幕。我哋只要一揀佢咧，佢哋就會幫我哋去背啦。我哋睇一睇先。好啦 ，OK 嘅，佢係成功幫我哋去背嘅。咁個卡通動作都 OK。咁如果我哋覺得個時間唔啱嘅，我哋就可以直接喺下邊呢條軸嗰度將佢嘅長短去校翻啱佢。好，跟住移動到你適合嘅位置。好啦，去到呢度，咁我哋呢個卡通特效咧就完成咗啦。相信大家都識用 iMovie 同 Kino 去做呢個卡通特效啦。咦？冇錯啦，下個禮拜我哋就會一齊用 iMovie 同 Kino 做呢個。如果你都想知道點樣做嘅話，咁記得按訂閱同隔離個啷啷，咁你就可以收到最新嘅影片通知啦。拜拜，下次見，耶！拜拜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
拜拜。